好啦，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頭先講咗一啲黃金分割嘅介紹啦，嗰個嘅用法啦。咁而家講下嗰個例子上、實戰上，平時會見到個圖係點樣嘅咧？黃金分割呢個係一個例子，點樣應用？咁啊，你會見到張圖啦，呢個係日線圖啦，黃金啦，呢個應該係2021年黃金嘅嗰個圖表啦。咁你會見到嗰陣時有一個大浪嘅。我哋有時去睇圖呢，我之前講過啦，一啲好長好長嘅針呢，你可以試下唔好只係睇佢，你睇翻之前嗰一節。所以嗰陣時呢，可能你會望到嘅浪呢，就係大概呢個範圍左右。你見到好得意㗎，你望到呢個圖之後呢，你會得閒去睇下，拉個黃金分割先咁樣。我而家當呢度啊，我當呢一個浪啊，唔係當之後嘅嘢啊，我當最高呢一件事。望翻左邊呢一度，呢一度最大陰燭呢一節呢一段。呢一段呢一個底，左邊圖表呢一個底到上邊呢一個頂，OK，然後拉黃金分割啦，弱勢啊嘛，跌浪向下拉。咁你見到啦，喂，我哋觀察翻個高低位先，點畫呢？其實你就係關注翻個影線嘅最高同最低先，OK，我哋關注翻可能佢收足嘅位啦。佢回頭嘅位啦，留意翻呢個嘅位置，除非係呢啲好長嘅燭啦，如果唔係，我哋都要用翻影線最高最低嘅。重複一次，除非係一啲好誇張嘅好長好長嘅一啲影線啦。你話幾長，我冇得講。但係如果你係一個波浪入邊，我多數都會用翻影線嘅最高低嘅。你問我嘅話，係回頭位可以參考，但係如果你話平時呢啲浪啊、呢個高低啊、呢啲嘅波浪啊，或者係呢啲嘅高低啊，其實我係會用翻呢啲嘅影線去做嘅。如果你用翻呢個圖嚟去講嘅話，OK，例如呢個浪咧咁樣，我一個高同低，呢個高呢個低，我都係會用翻支針嘅。我唔會下下我用個 body 啊、成啊咁，即係有時會少少好似你唔夠簡單同實在。咁我會用翻影線嘅，因為唔係日日都咁長支針噶嘛。多數都係正正常常咁樣，正正常短短地咁樣嘅啫嘛。咁所以我哋最 textbook 最書本嘅方法就係影線最高到最低。OK，咁我哋用黃金分割啦，呢個嘅位置，呢個嘅波浪，你見到其實好得意嘅。第二就係，第三就係呢度留意翻618喎喺度啊，50喺度啊，38.2喺呢度。即係呢啲係一啲嘅概念啦嚇，當然呢個例子就係一個好大波浪啦，日線級啦，成2-3個月嘅一個例子啦，一個月啦、2個月啦嘅例子啦嚇，日線圖呢個係。咁我哋會留意到嗰陣時個圖就係點啊？618、50、38.2，就係呢啲嘅回調嘅位置。所以市場可以同大家講，佢係會關注呢啲範圍，因為好多人用緊。你點解會相信圖表就係好多人用緊呢啲嘅分析方法去做呢啲嘅嘢？所以點解值得相信？呢個已經好足夠去解釋呢件事，就因為好多人用，佢唔係指標，佢係一個工具啫。咁第二個例子就係，喂，出現嗰個波幅喎，你點樣用黃金分割啊？望下先，有個浪嘅，你會 spot 到嘅嘢可能係呢個頂啦，或者呢個位置。呢兩個頂底啦嚇，成件事你覺得喂，可能你會冇望呢度咁樣，咁你會兩件事去睇同埋平衡咯。望下個頂底，成個浪仲係點樣去崩啊？由邊度跌到邊度啊？你最保守嘅咪最高底咯，冇問題嘅。咁佢揾咗出嚟咯。OK，咁你試下拉咯，一路褪一路拉，有答案咯。618喺度啦，向下拉啊嘛。618、50、38.2係咪？又拉啦。留意翻50、618之間，並且開始等呢位去掛單。大家衝咗上嚟啦，見到跌落嚟反彈喎。你去揸唔揸貨一件事，但係你會留意翻，喂，之前前期係跌嘅，咁我而家揾位沽下都未嘗不可啊。咁我哋揾位做黃金分割，咪就係揾一個下跌嘅浪咯。留意翻50、618，即係呢一個嘅罅隙掛單咯，掛單啦。咁啊，市場開始測試呢個範圍。開始測試喎，冇突破你就應該堅持。你中間可能有好多嘅心態啊，好多好奇怪嘅想法啊，好多唔知去
喂，會唔會喐啊？會唔會喐啊？嗰啲好多會唔會啊？唔敢啊？嗰啲嘅其實好正常嘅咁樣諗。但佢冇突破，你就要堅持落去。或者有啲位置根本就冇穿嘅，你唔好成日諗去改變咗方向。佢個位都冇破到咁樣就，所以就係咁樣諗係唔需要嘅。我覺得係即係唔使煩惱呢樣嘢。OK，就係咁樣。咁啊，佢繼續試啦，試啦，又試啦嚇。咁啊跌可以跌咯，開始行咯。咁你就成功捕捉到今次嘅一個回調。其實佢呢個工具嘅意思就係咁樣嘅啫嘛。你 spot 到一個嘅跌落一個方向，你就揾位去做嗰一邊，然後用呢個工具去間開啲位置，見到佢冇穿過㗎，頂住頂住頂住不嬲再落咁嘅意思。咁你話你點樣去睇啊？眼界係點啊？嗰啲就係你嘅努力啦。嗰啲就冇得話我塞個眼界俾你啦，你自己去，你唔使學㗎啦咁啊，冇呢樣嘢嘅。呢個技術層面嘅任何世界都係做運動，所有嘢任何嘢都係嘅。我冇得塞俾你嘅，你要自己落手嘅，落手先係最實際嘅。咁所以我哋去做呢，就係咁做啦。冇突破就堅持繼續做，冇突破就堅持做。OK，我哋就係咁樣去。即係去睇呢樣嘢啦嚇，記得冇突破就堅持，即係佢冇改變個方向咁嘅就。但係冇改變嗰陣時，你咪唔好去即係好驚啊、成啊嗰啲咯。咁你其實係你嗰啲驚係冇乜必要噶嘛。咁你成功捕捉回調嗰陣時之後，重溫一次。其實呢個嘢嘅目的係咩咧？例如跌浪咁樣，喂，跌完反彈再落，拉出嚟。睇一睇，你點樣捉呢一個位啊？或者大概反彈到邊度好呢？有冇少少嘅原因俾自己去入呢？有冇多啲理據呢？咁樣呢個都係好好嘅一個方法俾你去諗下呢樣嘢。其實你係可以試下 spot 一啲好位嘅，揀出嚟啦，揀出嚟啦。好似呢個例子咁樣，喂，問題不大喎，唔係呢個問題，呢個問題唔係問題不大，呢嚿嘢真係問題不大，呢個嘢好簡單理解嘅啫。我覺得呢個問題就係呢一個下跌，呢個下跌啊，呢一個浪跌落嚟，呢一支紅色大陰燭跌落嚟，佢放反彈，佢彈到邊啊？咁呢個黃金分割，你個方法就係睇到個波浪出現啦，望下個高低位先。OK，用呢個工具，你就發覺係啊，慢慢彈緊啊，彈緊你咪用咯。佢彈緊就係佢再上車嘅機會啊！唔好覺得彈緊就喂睇好啦，要睇好啦咁樣，咁樣就係新手嘅概念啦。但你唔係啊嘛，所以你就知道，其實如果前設我係睇淡嘅，我係順勢睇淡嘅。我今日譬如喂，琴晚跌落嚟喎，今朝喺度彈喎，你係要揾位再沽嘅。呢個係一個好明好正常嘅概念。第一，呢支陰燭咁強；第二，琴日你係睇淡咗，即係琴日係表現淡。而可能日線上其他位置，佢都係顯示一個弱勢嘅，咁你應該揾位沽啦。你見到其實好靚嘅呢個，最高最低啫，冇咩花巧嘢，冇咩花巧方式，最簡單嘅浪頂浪底，浪嘅頂浪嘅底，畫翻出嚟，拉落嚟，黃金分割呢度618呢度，呢啲附近掛單彈緊上嚟嗰陣時掛喺度，或者掛喺呢啲附近啦，分住啦，唔同嘅位置啦，你中意掛呢度嘅掛少少啦，但係防守唔該你擺翻高啲啦。如果唔係呢，你好容易俾佢打指示。如果咁遠嘅成9蚊嘅，我唔會掛咁高啦，我會呢度同呢度做算啦。OK，即係我唔會喺一個咁遠距離嘅時間去掛38.2，我好少嘅。你見到我好少去追單做嘅。你見到我平時直播你都知嘅，其實我好少去不斷去追啊，成日都即係我係多數有時係反而係謹慎咗添，我覺得。咁呢樣嘢就大家可以去了解下啦。嗰個概念有時就係咁嘅啫。咁嗰個概念都係咁樣啦。其實回落反彈再落，我哋就係捉反彈呢下，因為前設係弱，前設係弱。呢個其實吻合翻我哋平時順勢嗰件事啫嘛。琴日我睇淡，最近我睇淡，最近個浪係向下嘅，最近係點樣嘅，我就揾呢一邊做咯。咁然後我就配合黃金分割嘅位置，俾我去揾啲位去參考下。咁啊，例如係喂91去做少少啦，即係呢度下面少少。618下邊，1795.9喎，我1795附近做少少咁樣，咁你咪分2張單咯。咁你分析完噶啦，已經防守擺上邊咯，完咪等咯，就係咁嘅咋。呢個4小時圖都得㗎，冇所謂嘅，1小時4小時你都可以咁樣用。
咁應該有少少嘅睇法俾大家去思考一下，好似呢度咁樣。例如琴日反彈啦，落緊嚟啦咁啊，今日咁樣 OK。咁你諗下左邊係4小時圖嗰陣時，你會睇到啲咩咧？呢一嚿嘢，我會睇到呢一個嘅跌浪啦，係咪？望下呢個頂底，用黃金分割試下黃金分割，用佢嚟分析俾自己，俾自己大概喺50附近先做單，上下都唔緊要，618以下先做單，係啦，或者中間都唔緊要，呢個範圍附近做啦，總之。咁你已經掛咗單啦，入咗市啦，等佢反彈嗰陣時掛咗啦，已經唔會好驚啦，因為你已經分析咗啦。有浪就用，繼續持倉啦，佢冇破位就堅持啦，咁咪搏唔跌咗落嚟啦，就係咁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其實。咁啊策略成功啦，咁啊順勢去下跌啦，呢個就係我哋用嘅一個方式，就係咁。咁啊黃金分割咧，其實咧我哋有時你就見到。我哋見到一個浪啊，一個波動啊，一個波幅啊咁樣，有時好強勢，你見到呢一個浪都好啦，你隻眼望埋，你望到呢個浪都好啦，我覺得合理嘅。但係見到其實佢好高上咗去啦，咁即係佢好強勢咯，好強勢，佢喺度回調啦，回調嗰陣時，OK，咁我哋用啦，係咪？我哋用佢崩塌啊嘛，佢一崩我哋又用，不到咁上下嗰陣時咧，我哋繼續跌啦，跌啦，跌啦，嗱，見到用呢個嚟分析，等50附嘅，起碼呢度先做少少，我覺得啊。起碼38.2中間先做，我係咁啦嚇。你中意你上面都做都合理，但你唔好喺23.6上邊更高去馬上做，多數佢都係會回，因為係啦，多數佢都係會回，呢個可以留意下。咁所以大家就知道呢樣嘢，我哋係咁樣用，升市間出嚟睇下呢個範圍。入咗啦喎，喂，舐咗我個掛單咯喎，中咗啦喎，咁我可能我掛145咁樣，唔好掛到最貼啦嚇，唔使咁孤寒嘅，有時鬆少少都冇問題嘅。你鬆翻，總之你鬆翻，起碼你鬆翻幾毫子啦，鬆翻1蚊咁上下啦，掛呢位啦，或者掛中間啦，你分2張3張都 OK 嘅。咁咪反抽啦，反抽完又再衝啦，就係咁彈上嚟。咁所以你不斷去重複呢啲眼界，你不斷去練咧，你慢慢就會有你個眼界噶啦。你慢慢你就會有你嗰個嘅觀察嗰個位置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隔離就4小時圖，左邊就1小時圖。你見到呢個就4小時嘅冧嗰個波浪，你見到同一個圖啊。而家望下右邊頭先嗰度升啦，崩塌跌落嚟做，崩塌跌落嚟就做啦，咁樣就係咁。你可能你話我睇呢個咁樣，咁冇㗎。呢一下你可能你就打止蝕咯，但係你都會望下呢下啦，起碼，因為呢一個位好可能係一個日線級嘅升浪。你可以日線級嘅圖，日線圖你都會望到呢一個崩塌，就係咁啦。或者你可以望到呢一個係高低。咁我嘅4小時圖咧，我會去望下呢個位置，我會 spot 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啊，如果你話有時我1小時同4小時我都畫喎，咁會有時會點咧咁樣？其實你覺得會咁樣諗係好正常嘅。1小時圖，可能我有時會用過佢啲小波幅咁樣，我又拉下喎咁樣，可能呢度咁樣，我又用下喎，點樣用下？其實第一你要順翻勢啦，第二就係其實4小時圖有時係會 firm 啲嘅，因為1小時圖係小波幅咁樣去回調。小波幅有時你只可以短炒嘅啫，即係話4小時嘅黃金分割有時係準啲嘅，1小時有時好容易穿，唔係好容易穿，我唔係嚇你，只不過1小時嗰個距離短啊，唔知明唔明我意思？即係1小時圖可能喺度震咗2-3次，你捉嗰啲錢咁樣，但係4小時圖其實係呢件事喺度跌緊，呢個浪喺度回緊，就係咁啦。即係呢度你可能有好多波幅咁樣，但其實個大佬少少啊，個大佬啊係4小時圖。所以你去用呢個4小時嚟望下，係絕對需要嘅。你唔可以齋玩1小時嘅618嘅，因為咁樣唔夠穩陣。你要來回睇，但係你用呢個嚟撞下盤係絕對好 OK 嘅。你望下呢度落咗嚟反彈，OK，或者呢啲嘅位置其實冇問題嘅，你可以用㗎絕對。只不過我可以同大家講就係你
會遇到呢個嘅時候就係1小時，喂，好多小波浪喎咁樣，冇錯啊。所以佢嗰個節奏上，我認為你有時捉一啲4小時圖嘅崩塔會正啲。重複一次，你會捉呢啲4小時圖嘅崩塔，有時會靚啲，或者係個 power 強啲，好過你不斷只係揾1小時嘅窄嘅小波幅喺度撞，因為你有時會 miss 咗啲機會。但係記得係順勢，你順大方向去做就好好啦。而家講一講相反，你唔應該做，或者係你用緊嗰陣時，幾時應該走頭啊、走佬啊，唔應該做嗰張單咁樣。例如我哋左邊，我平時咁樣睇噶嘛，跌落，喂，跌咗咯喎，反彈緊咯喎，拉跌緊咯喎，反彈緊咯喎，跌完咯喎，拉呢個黃金分割啊嘛，呢度附近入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唔靚係點啊？唔靚就係，喂，反彈過龍喎，上埋618喎，過咗喎，大陽燭咁樣上咗嚟喎咁樣。你想象下呢一支係一啲大陽燭貫穿咗，然後收咗呢度個大陽燭嗰個收市位，成支收咗喺度咁樣，然後破位618收破咗呢度，收破啊，唔係啲針啊，係個 body 收破咗。咁嘅時間其實我哋認為係一個好唔靚嘅時間，唔靚嘅，有機會變咗震盪喺度震，好似呢個箭嘴咁喺度震盪，未必穿嘅，可能未必破翻頂嘅，但係可能佢會穿咗，或者短線冇咁靚。例如係咁，我哋計劃係50至618睇淡嘅，我嘅本來計劃係咁樣行嘅，佢破咗位喎，一大棍上去，收咗喺呢個下行嘅618上面，咁啊梗係唔靚啦，個 body 都穿咗，過咗呢條線啦已經，呢度過咗啦已經。OK，咁你其實唔應該去再持倉睇淡，或者你會考慮走啦，或者你會考慮可能你繼續相信嘅，你會褪翻個指示高少少再做，可能你會咁樣。好似我平時啲單，我有時都會咁樣，即係佢係強勢，但係佢唔係回少少，佢回到底先上嘅。咁呢個就你自己去判斷同控制啦，視乎你重唔重手啦。但係正常用呢個工具齋用嘅話，佢收破咗，書本理論或者係平時實用嘅都可以嘅。收破咗佢回落，你會預想佢後市可能喺618上面喺度遊走，因為佢下行緊，你睇緊下行，佢反彈咗，咁可能佢會好似支持位咁樣踩翻618上咗去，或者喺度蕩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我哋回落回踩翻呢一個範圍嗰陣時，有時你就可以去離場。你話幾時離場，幾時唔離場？你要好堅信呢個工具嘅話，過咗回落你就走咗先，就係咁啦。嚟可以1小時收足過咗喎，咁樣4小時你見到佢4小時之後收翻入嚟喎，即係好似假突破咁樣上咗嚟落咗嚟，4小時收翻入嚟喎。咁你咪用4小時圖去玩咯，嗰陣時你咪可以，即係1小時圖穿咗咁樣落咗嚟走咗。你望到1、2個鐘頭，你見4小時圖差唔多收足啦喎，每4個鐘收一次，差唔多收啦喎，收翻入嚟喎，咁嘅時間你咪再做咯，到時你再做多次都未遲啦。如果佢真係弱嘅話，就係咁。咁日線圖點樣用呢？可以日線圖就係，如果你睇日線圖係升嘅，咁我哋梗係以升市為主啦。用黃金分割，你可以畫咗嗰一日嘅日線嘅高低，揾咗嗰陣時關鍵嘅支持阻力位。咁之前講過啦，周線啊、日線你可以用翻上一支單丁一支去判斷下一個方向啦。其實呢個理論咧，對同你即係揸車都似嘅。你諗下一樣嘢就係，喂，日線圖爆升，佢要減速啊，佢都要回下咁樣啦。所以其實佢去大圖上邊去衝，佢回落其實仲有機會去入場嘅。所以無論日線、周線都好啦，我哋用黃金分割係預測佢嘅支持同阻力位。黃金分割同外匯交易，即係天圖啊、周圖，就係一個長線嘅方向。我哋用日線、周線，即係天圖、周圖，就係長，就係一個比較強勢啦。OK，我哋咁樣用。咁啊，黃金分割咧，其實啱喺所有嘅形態，但係大圖會準啲，例如周線、日線結合，
或者係4小時圖加日線咁樣，即係總之你其實你平時都咁玩嘅啫。簡單啲諗就係，只不過你用埋呢個嘢去順勢啫嘛，就係咁啦。你平時咁玩都冇問題嘅，絕對揾支持阻力係玩到嘅就黃金。只不過你用埋呢個去順勢去間呢，喂呢一位喂我跟個黑道附近去入咯，咪分2張單咯。其實有時候其實好簡單嘅，咁樣係真係可以，就係咁。日線圖啦，如果日線係升嘅，我哋係睇好啊嘛。用咗分割畫出嚟，單支咁畫，單支畫，你見到單支咁畫之後，下一支咪可能佢會回測下一日嘅呢個位置，即係話你今日睇翻琴日嗰支嚟拉，今日嗰啲位置你都可以參考下，即係唔係單用。但係如果你要用日線嚟玩呢嚿嘢，都唔係冇方法。你玩上一日嗰支，照用。喂，上一日係咁喎，今日喺度揈喎，咁我今日就108.5上面睇好先，睇下有啲咩機會先咁樣。點知小時圖又係支持位喎，咁你就係機會啦，可能就係咁。即係你多個方法去睇，呢個方法你可以有時用下啦，唔使依賴啦。但係頭先講呢啲係好好用嘅，頭先講呢啲好好用嘅，即係頭先講呢啲方法係好好用嘅。4小時圖、1小時圖係好好用嘅。總之佢崩塌，但係你係順勢睇緊上翻嚟嘅，佢崩落去、跌落去、冧落去，你就揾咪揸啦，然後佢就會上翻嚟噶啦。就係咁，呢個就係佢有趣嘅地方。呢個工具咧嘅用法咧就講完啦。咁但係重複一次啦，我哋平時講嘅嘢就係，喂，個形態同方向喺邊度咧？最近個 key levels 個關鍵位置喺邊度咧？再睇，喂，日內延續性係點樣咧？再有時又望下，喂，亞盤、歐盤、美盤個關係，佢破唔破位？佢開盤收盤喺邊度咧？下晝有冇延續咧？咁樣睇下呢啲嘢。再而家用埋50至618，睇下有冇機會。我自己偏向用呢個範圍嘅50、618，我只會分少少喺38.2嘅啫，就係咁。咁開盤後有冇延續到咧？有冇破位咧？開始咁樣睇會好啲。所以再簡單啲就係方向、大位同埋50至618。同埋日內延續性。當你 fix 咗你嘅睇法喺呢啲框入邊咧，其實你就唔會諗太多嘢，而你會成為一個更簡單諗嘢嘅一個炒家啦，一個玩圖嘅人啦。咁其實所以你見到有時啲大圖日線級嘅波浪啊，可能2個月嘅、3個月嘅，其實好多人見到日線級咁樣冧落嚟啊，好似有時冧市啊嘛，真係股災啊嘛。嗰啲位置你都可以去試下去參考下嘅，就係咁啦。所以大圖崩塌落嚟唔緊要，之前係強勢嘅，可能會延續；我之前係弱勢嘅，可能會延續，就係咁。所以呢個係輔助你去順勢揾啲可能係最好嗰個範圍去做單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咁啊記得呢樣嘢啦。今日就係講呢個實用嘅工具啦，之後就會有一啲心態嘅片。咁技術上嘅片咧都差唔多去到呢度。其他如果我仲有影片咧，我會再上載。但係我安排嘅一個內容咧，技術上咁樣係最簡單嘅一個組合。如果其他有咩工具我再去分享咧，咁其實咧我都會去再分享嘅。咁之後就會有啲心態影片。咁其實有時心態嘅嘢就好簡單，就係你真係堅信咯。我睇好我就睇到尾，我睇好之後我睇呢個位置以上睇好我就睇到尾，就係咁。除非係破咗位啊，我日內嗰個字就好弱啊，我再做一啲調整或者我提早離場，我唔做住啦咁樣。或者真係我落咗嚟打止蝕，堅信呢個好好嘅心態，反而係你唔好諗咁多嘢咯，因為你諗唔嚟嘅，你諗深一層你係諗唔嚟嘅。咁呢個之後嘅內容再講啦嚇。大家即係賣個關子先，即係心態嘅有時就係咁簡單。你堅信你睇嗰件事，如果唔係你分析嚟做乜啫？如果你分析完你一點又改嘅，下晝3點再改嘅個睇法不斷改嘅，4點半又改，5點半又改喎，6點搭9又改喎，搭車翻屋企好緊張喎，架車好逼喎，唔開心喎又改喎，即係翻屋企咧又點樣又改個睇法喎，一日改20次你改唔嚟嘅，就係咁啦。呢個係我嘅方法啦，做到嘅方法啦。我希望大家明白咗所有嘅技術同心態，唔好成日佢自己加太多嘢落去呢件事度。你用咗我嘅方法先，你真係用到啦，你同我講到
或者你係用到你明白咗個睇法，你先再睇下有咩你係想調整都未遲。但係首先要用到，同埋你練習咗，你真係明咗先啊！第一次未必明㗎，你可能要睇10次呢套片，唔出奇㗎，唔敢講。有啲人可能本身以前上我一堂，我一日講6個鐘講晒嘅啲嘢，其實已經真係㗎，一日講6個鐘講晒㗎之前。佢而家都咁玩，冇問題，輕鬆自在，因為佢夠簡單啊。方向大位50至618講完啦，已經可以咁簡單嘅。咁希望大家就俾心機啦嚇，俾心機啦。咁我哋之後嘅影片再見啦。咁有啲咩就可以係 Telegram 留言做同我講啦，或者係下次一齊參與我哋嘅 Facebook 直播啦，唔使怕醜。咁多發表多發問咧，咁進步得係最快嘅，亦都可以成為我哋即係我嘅學生入邊，可能你係最頂尖嗰一群啦。咁非常之好啦。咁祝大家就加油啦，俾心機啦。咁記得方向大位50至618，呢個係好好嘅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嚟嘅。其實呢係我前輩傳授俾我嘅一啲方法。咁希望大家就俾心機啦。我哋之後嘅影片再見。